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深圳普瑞星耀眼科醫院屈光科黃家堅醫生啊。而家咧可以睇到我哋今日嘅老花矯正手術體驗官咧已經喺度等候緊手術啦。咁洪先生同我哋大家一齊打個招呼啦。Hello， 你哋好。而家正在進行嘅係我哋術前非常重要嘅一項準備啦，咁就係洗眼啦。咁就係由恒溫無菌嘅生理鹽水去清潔眼睛啦。咁其實喺術前已經滴咗足夠嘅抗生素眼藥水啦。咁洗眼嘅目的咧，就主要就係盡可能咁減少存在喺眼周皮膚啦，同埋結膜囊入邊嘅分泌物同埋灰塵啦，仲有嗰啲潛在病原體。咁盡量保證喺眼部嘅清潔無菌嘅狀態下，咁先可以進行手術嘅。咁我哋蕭氏主任咧已經做好準備啦。咁我哋蕭氏主任同我哋觀眾朋友一齊打個招呼啊！大家好。咁我哋患者已經入咗嚟啦，咁一齊同我哋現場打個招呼啦，同醫生。你好 ，hello， 大家好。OK。我就係今日嘅患者啦。OK。咁而家嘅話，我哋睇到洪先生已經瞓喺手術床上面啦。咁呢個過程咧，主要係要聽醫生嘅。一般嚟講咧，只要身體瞓喺床嘅中間，就 OK 噶啦。OK， 咁而家咧亦都睇到我哋嘅手術助手咧，正同第一隻眼去進行一個消毒鋪巾嘅操作啦。我哋而家所處嘅一個位置咧，就係手術室，而且個級別係最高嘅8級層樓手術間。咁我亦都同觀眾朋友介紹下我哋今日嘅手術患者啦。咁就係香港歌手演員洪傑先生啦。咁洪傑先生嘅話，咁係前香港英皇娛樂藝人，代表作咧有《你恨我》、《拉鋸戰》啦、《男人個故事》啊、《0比1差利》啊咁等等嘅。咁洪先生咧近視咗20幾年啦。咁近年嚟又飽受呢個老花嘅困擾啦。咁於是決定做呢個老花矯正手術，咁解決老花近視呢個問題嘅。咁我哋消毒鋪巾完之後咧，咁就只會暴露眼部嘅位置嘅。咁鋪完巾之後咧，就會再次對角膜囊進行一個碘伏消毒，咁亦都沖洗乾淨嘅。咁而家嘅話，術前準備已經做好㗎啦，手術咧就準備開始啦。咁首先咧，我哋睇到我哋蕭主任係同洪先生嘅右眼做手術嘅。我亦都向觀眾朋友再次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刀醫生啦，蕭氏主任嘅。咁蕭氏主任咧，佢係東莞光明眼科醫院近視手術專科嘅主任，白內障科嘅帶頭人。咁同時亦都係國內應用高端人工晶狀體嘅最早而且係最多嘅醫生之一啦。咁對高端人工晶狀體嘅植入、複雜白內障嘅治療啊，以及各種嘅屈光問題啊、近視、遠視、散光、老花呢啲都有用非常豐富嘅診療經驗嘅。OK， 咁而家嘅話，我哋蕭氏主任咧就準備用手術刀喺洪生嘅右眼角膜邊緣咧做一個2毫米左右嘅細切口。咁呢個切口咧非常之細嘅。咁做完手術咧，亦都唔需要縫針嘅。OK， 咁而家嘅話，我哋蕭氏主任咧，咁就通過啱先嘅細切口咧，咁就將一個非常之細嘅超聲波探針咧，咁就伸到眼入邊啦。咁探針就會發出非常溫和嘅超聲波啦，咁將我哋老化嘅晶狀體啊咁震溶嘅。然之後探針咧就會同時將呢啲細顆粒啊輕輕咁吸出嚟，咁就好似小吸管吸清理雜質一樣嘅，將我哋眼入邊嗰啲擋住光嗰啲霧啊，徹底咁去掉。OK， 咁而家咧就睇到我哋醫生咧將我哋定製好嘅人工晶體啊，咁通過啱先嘅細切口咧，咁輕輕推入我哋眼入邊嘅晶狀體囊袋入邊。咁呢個囊袋咧就係即係原嚟放自然晶狀體嘅地方咧，咁大小咧又啱好可以適配我哋嘅人工晶體嘅。咁推入去之後咧，人工晶體就會自動咁展開固定好啦，咁就好似我哋同眼睛啊裝咗一片永久嘅高清鏡片咁嘅。咁醫生咧就會用儀器
係啊，再次確認下晶體嘅位置正唔正嘅，冇問題嘅話，呢一步咧我哋就會完成㗎啦。OK，咁我哋右眼嘅手術嘅話就做完㗎啦。咁我哋右眼手術嘅話非常之成功。我也听到。哎，所以。